好啦，Hello，我係 Carson，咁我就甚少拍開相片嘅，今次就通德呢部新車咧，我就開俾大家睇，因為呢部係暫時嚟講第一部船頭版。咁佢如果冇錯嘅話咧，佢會7月中左右先開始出貨嘅。咁可以睇睇啦。咁長啦就 M2109U 呢個就係金屬升級版。咁我預先劏開咗啦，我拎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咧睇到個 box art 咧，就係比之前嘅都幾唔同，同埋呢部係個箱 size 都細咗啲。咁有埋呢部自走炮嘅講解啦，維基百科咁樣。咁佢有個盒有2個 spec 啦，咁一個就係塑膠版啦，一個就係金屬升級版啦。咁我呢部咧就係金屬升級版嚟嘅。好，咁開俾大家睇。咁個箱咧就同之前嘅都係一樣嘅，咁咧就會睇到打開有本說明書啦，就係一貫嘅通德嘅說明書啦，同行龍都好似嘅。咁仲有個膠袋仔就夾雜住呢個3.0版本嘅說明書，附加說明。咁就打開睇下先，有咩分別嘅？具體有咩分別我就未知嘅，咁到時測試下就知啦，先擺埋一邊。咁個盒開咗啦，就有一包零件啦，咁裏邊都有3、4版嘅。咁有啲咧就甩甩地咁樣啦。呢塊第3版啦，呢塊就第4版啦。咁呢啲應該係路輪嘅嗰個細 cap 仔啦。呢個箱係應該仲有2粒甩咗出嚟嘅零件啦。咁一樣啦，因為部車打 BB 彈嘅，咁就有 BB 彈啦，我就唔拆開啦。咁另外一盒咧，如果有玩過通德坦克嘅咧，都知道一定都有一盒噶啦。咁裏邊有咩咧？我開俾大家睇下。好嘅啦，呢張鐵刮鐵，一包零件。咁本身都會有嘅，就係一個USB 嘅叉機啦，一條天線啦，另外呢啲係機槍嘅零件啦，一個紅外線對戰器啦。今次佢會跟一把機槍咧，就係可以着燈嘅。咁個炮嘴啦，即係有啲人叫火帽啦，OK，我哋叫炮嘴，都幾大個。
仲有啲小嘅零件啦，一個螺絲批仔啦，一抽線啦，呢啲應該都係機槍嘅零件啦，機槍啦，嗰支炮管，同埋兩個遙控器嘅嗰兩粒滴啦。好，我將呢啲拎走先，我哋睇睇部車。咁就拎走咗上面個發泡膠啦，就會見到部車同埋個孔喺度嘅。今次個擺位就非常之慳位。咁先攞部車出嚟先，放埋側邊。遙控器啦。遙控器就肉眼望落去就冇乜分別嘅，不過張貼紙變咗3.0，我哋一陣睇睇。咁整個包裝就係咁啦，冇其他嘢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就我哋先睇睇部車嘅外觀啦。咁啊，呢部金屬升級版啦，就係會有金屬嘅轆啦，都係有橡膠胎嘅啦，金屬嘅主動輪啦，金屬嘅誘導輪啦，金屬履帶啦。咁個波箱都係金屬嘅。咁就睇個車底啦。車底就同之前嘅 M2 好似嘅，都係因為都係行扭鋼啦。你會見到啲腳仔全部都係金屬嘅。咁啊，由於好多 parts 都未裝落去啦，所以你會見到好似幾齋咁樣。咁之後會裝嘅。咁我先俾大家睇睇，有邊啲艙門係開得啦？呢個艙門開得㗎啦。啲艙門開得啦，就睇到裏邊啦。呢個都開得嘅。呢個就放 BB 彈啦，因為呢部車係打 BB 彈嘅。佢仲有伸縮去打 BB 彈。咁今次呢個艙蓋咧就係可以插紅外線對線，同埋插嗰支機槍嘅電源嚟嘅。同埋今次有樣嘢做得幾好嘅，佢個蓋開得都幾順啦。同埋今次呢個可以轉啦，轉得好順。如果真係想改車，改到佢自己轉嘅車友咧，就可以自己動手啦。同埋呢個類似前望鏡一樣係預先做到佢活動嘅。雖然部車本身係唔能夠控制到佢可以喐啊，但係即係想之後再改車嘅車友可以再改嘅。咁我冚返埋呢啲先，免得佢陣間走位。咁啊，開關掣啊喺呢邊嚟啦，一人拿部出嚟啦。咁你見到個波箱係金屬啦 ，OK， 金屬色啦。開關掣喺呢度。咁我啱啱開咗閃燈喺度。咁我睇下先，咁睇埋另一邊先。咁部車咧就好多配件可以裝嘅，你見到好多窿。個尾蓋啦，如果你鬆近少少咧，我覺得鬆唔鬆到先，可能太黑啦。OK， 你會見到塊底板喺呢度，粒電喺呢度，咁啊見到個波箱，咁啊有兩個尾燈啦，咁兩個我哋叫做誘導輪嘅調節器啦，應該就可以調節個角度。咁呢邊咧一樣係有個艙門可以打開，即係兩邊個艙門都可以打開。咁整部車你睇到啦嚇，咁就
基本上佢都還原翻部 M109A2，都算做得幾好㗎。OK， 咁啊避震都唔錯啊，幾腍啊！好啦，咁咧就頭先講嗰個遙控器啦，咁望落去冇乜特別嘅，